哇！翠綠嘅山景，我有個幻想就係，如果一個長者喺度住，跟住佢嘅孫又喺度讀書，我覺得有呢個特色啊，幾好啊！我哋銀髮一族嘅時候咧，有一個好關乎自己嘅問題，如何活得有精彩，如何活得落嚟。嗱，我今日咧要介紹一個朋友，佢就係 Simon。Simon 咧係一個資深嘅樂齡關懷嘅專家嚟嘅，可以話齋。嗱，今日咧就由 Simon 咧同埋我哋嘅阿財爺咧就計條數俾我哋睇睇，喺珠海養老係會係點嘅情況咧？樂齡啊都要計數㗎，係嘛？所以咧我哋一定咧要睇真啲。計真啲，慳翻啲。咁首先咧，我哋項目咧就喺位於珠海市香洲區嘅市中心，所以去香港、澳門都係十分之方便嘅。真真正正喺市中心啦。但喺市中心同時，我哋嘅背後就係呢一整片嘅3700畝黑白面將軍山一個城市氧吧啦。咁我哋社區咧其實係一個叫做開放式社區啦。除咗我哋居住喺我哋呢邊嘅長者之外，其實我哋係好歡迎周圍嘅居民嚟到同我哋一齊互動嘅。等佢哋唔會話覺得好似坐監咁。係呢度咧，一行入嚟咧，嗰種空氣咧，因為佢靠山啦，咁啊非常之感覺非常之舒服嘅。即係我哋啲香港嘅長者其實好中意行山嘅，其實係。咁有啲咁嘅地方可以行下嘅話咧，我覺得非常之好嘅呢個，就唔係單單淨係可以淨喺園區入邊嘅。呢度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好。呢度收費上係點樣？咁我哋從最細嘅房型，一位長者入住嘅房費同埋服務費加埋咧，就9000蚊左右起，最大嘅2房1廳，成90幾方，即係900尺咁樣嘅、居住咧，就係3萬幾呢個區間左右啦。咁當然大家就覺得，點解你個收費係好似有啲貴喎？咁其實但係我哋裏邊係包含咗好多服務嘅。當然我哋有24小時嘅管家服務啦。咁仲有就係一啲康養我哋會所嘅使用啊，一啲健康觀察等等，其實嗰個費用裏邊已經都包括㗎啦。係一房一廳。係呢個係我哋1房1廳614尺嘅一個單位。哇！好似翻到屋企咁樣喎。係喎，其實有家嘅感覺喎。係咯。如果就算係輪椅嘅咧，都可以入得到個細路間度啊。拉線，拉線係。拉線係。拉線，即係有咩需要咧就拉一拉。你睇到，哇！真係對住個山，一模一樣，上次我喺香港睇，開價都要600幾萬，仲要冇咁大喎。好似我哋1房1廳嘅呢度有一個係50幾方600尺左右嘅啦，旁邊嗰個同樣都係1房1廳，佢就係70幾方㗎啦。所以其實每個戶型裏邊咧係都會有唔同嘅房型可以選擇嘅。OK。咦，唔錯啊！成家人搬咗嚟住，有小朋友嘅隔離幼稚園，出邊5分鐘有商場喎。方面啊。商場出去行山又得喎。以前咧，我哋曾經咧去深圳作一個探訪嘅，就係老人院。車程方面嚟講咧，我哋用咗1個鐘頭零3個字先至去到。其實我銀髮一族咧，好多時咧需要係年青人咧嗰個夠嚟探下佢嘅話咧。如果你離得太遠咧，呢個係一個影響嚟嘅。咁而呢度咧喺香洲市嘅市中心，由關口嚟到呢度咧都係20分鐘時間嘅啫。個配套方面咧就相當好。雖然佢前面冇個海，但係佢後邊佢有座山啦，係嘛？氧氣方面係真係唔成問題嘅。咁我乾淨企理啦，係嘛？就俾個感覺我相當好啦。既然咧你而家呢度咧係好似有一個酒店式嘅服務，你個 search 方面咧係咪好似酒店咁？我哋定期嘅清潔服務咧係1個星期2到3次。咁當然每日我哋嘅管家入到嚟都會做啲好似倒下垃圾啊，或者整理一下，其實呢啲都會做到嘅。咁如果入嚟住嘅嗰個生理指數或者健康指數嗰方面，你哋會唔會有啲同我哋做一啲嘅監測或者統計？我哋會為每一位入住嘅長者會建立一個叫健康檔案啦，即係我哋嘅醫療團隊同埋我哋管家都會日常都會關心我哋長者嘅。咁如果綜合聽咗嗰個收費嘅評估咧，我就覺得呢度都幾適合香港人嘅，算係大灣區嘛。咁我哋喺香港攞到嘅長者津啊，或者一個高額津啊，都可以係適當咁可以用喺呢啲地方，而換到一個優質嘅退休生活。我有個幻想就係，如果一個長者喺度住，跟住佢嘅孫又喺度讀書，如果父母得閒又可以喺呢個酒店度住一住，我覺得有呢個特色啊，幾好啊！大家參觀完啦，我知道係3位係有個食神點評喎，咁想請問一下，你會為我哋玉海國際康養城各位評幾多分呢？5分係5滿分嘅話，我而家俾4分。4.5。
所以我哋一定要睇真啲。計真啲。慳翻啲。係嗱，各位，如果你有乜嘢想我去試真啲或者睇真啲嘅咧，你麻煩你喺平台上留言俾我啊。